好，欢迎收听今晚嘅动漫无双人，我系主持雪玲，有话儿啦，赢者。咁我哋啊，继续呢个田坑日台湾 RPG 嘅进程。呢、這个就好啦。咁啊，讲完呢个《仙剑奇侠传》，咁啊，另一只你话真正一个集大成嘅大作，即系我觉得系大集配，甚至我觉得系呢个叫做咩啊？台湾嘅基战嚟嘅系一只，唔系应该系创咗当年一睇嗰只 game 出嚟之前系冇人咁谂过会咁出嘅系。是啦，咁就係呢個金融群合轉。始終以創新，因為之前出啲遊戲，即係攞金融版權咧，一隻 game 一隻小小本一個遊戲嘅，佢係將全部作品唔同時代嘅人物打過嚟，張飛打岳飛，咩獨孤九劍對。喂，呢啲 fusion 嘅嘢係，如果佢做得好嘅話，其實係好吸引。聽上去好吸引嘅係。而你話呢隻遊戲啦，首先其實第一個特點嘅係主角係可以改名嘅，當然佢 default 嘅名就係小蝦米。咩话？小蝦米，小蝦米，识得嗰啲啊？系虾干啊！但我唔会用呢个名咯，系会自己改咯。有马儿，唔系我当年咪有马儿，放心。我当年其实系好难改名，因为佢里边净系 support 少，唔系净系 support 注音，我唔识打注音。吓查咯，查字典咯，即系好似你都打嗰啲日文名啊啊啊咁咧。你通都系打日文嘅，都系查字典。你通常开只 game 唔系为咗打名啊嘛，通常为咗玩啲 game 啊嘛。玩成世啊都要成。唔系嗱，但系咧叫做我笑日文入五个 question mark， 叫做咧佢咧喺用呢个小虾，即系佢有应该话佢一开头就已经有三个存档嘅。第一個存檔就係小蝦米，而小蝦米咧係佢喺個遊戲嘅內建設定裏面咧，佢係資質最高嘅。嗯，有咩事咩？我唔知嘅。係，咁你就冇研究啦。同埋佢第三個，佢第二個咧就係資質平庸嘅，第三個咧就係死蠢到冇朋友嘅。有啲咩事？我而家先知。嗱，咁當年啦，其實你話呢一隻遊戲，其實佢首先佢導入咗一樣嘢啦，就係 random 數值。係啦，所有數值，但係咧你係睇唔到嘅。睇到。你入到 game 先睇到，冇錯。但係咧，嗱，而咧有一樣嘢就係、是，唔係嘅，佢係你開創角色嘅時候咧，佢就會 random 一堆數值俾你，跟住問你滿唔滿意。係啦。你唔滿意嘅話，你可以再抌過又 random 一次出嚟，即係使到你滿意為止。係啊。而咧，但係咧，佢裏邊咧唯獨有一個數值係冇顯示嘅，嗰、那個數值叫做五星。呢個好緊要嘅。而咧依個數值係建個功用咧就係、是、在於就係你裏面學一啲新嘅招式，要用幾要花幾耐時間，好緊要、啊。但係咧嗱呢種屬性因為冇得睇咧，而咧所謂咧當年就有一本有一種叫做大法咧，被稱為清城大法嘅嘅模式咧，就係、是、去睇你嘅資質有幾。因為咧《清城劍法》呢本書咧係一開始第一本可以攞到嘅武功秘笈。冇錯，而且係偷翻嚟嘅，好容易偷嘅仲係。跟住就睇自己練幾耐就清時間。冇錯啦。而當年就係睇呢個數質就係咧，如果你《清城劍法》你第一級你需要200 level 200嘅話，咁唔好意思，其實你個角色其實係應該要開過嘅。要重點啦你。而資質最高咧就係《清城劍法》，即係需要用20點經驗值你就可以學到啦。咁當然啦，其實佢個資質依個方面咧，其實佢都做咗啲花咗啲心思嘅、嗯。就算你係最蠢，最蠢，因為其實嗱呢樣嘢咧，佢就真係好善用金融裏面小説嘅一種設定，嗯、就係咧嗱，如果大家記得喺呢個《神雕俠侶》裏面、嗯周伯通係教過先後教嗰啲好聰明嘅人呢個所謂嘅左右互搏之術，但係所有人都唔學唔識嘅。左右互搏，左右互搏唔係話自己嘅強項，唔係話要越單純嘅人先至學得識。冇錯，而佢裏面就係、是、你只要越死蠢，你就越而佢嘅死蠢度咧係你最少你要學《清城劍法》，你要有180。嘅第一級，你先有資格學呢個所謂嘅左右互搏之術。你係要180以上喎，你170都唔得喎。係，冇錯啦。左右互搏呢啲係叫蠢人福利。但係話俾你聽，佢呢個蠢人福利係左，因為左右互搏之術佢裏面嘅設定就係、可以連續攻擊兩次。係啊。而引申就係咧，如果其實你頂得住嘅話，其實咧。拎左右互搏再搭埋其他武功咧，系无敌嘅。搭之前就系你学一武功都系学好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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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呢个就是、所以嗌气满城啦。我其实俾个简单嘅数字，大家可能会理解。一场战斗亚湾系攞七
百至到一千左右經驗值嘅，我記得。而裏面所謂最難學嘅其中一種功夫就係九陽神功，而九陽神功你喺一個死蠢嘅情況之下，你需要十萬經驗值你先學到嘅。但係如果你係一個聰明嘅人咧，你只需要四萬你就可以學成噶啦。所以就因為左右互搏呢度咁威能，要學要搞到自己要再取名。所以呢只 game 咪要玩好多次咯。其實就冇乜所謂嘅，你只要左右互搏唔喺現實度就得噶啦。而你話個呢一個啊，我先申報先咯，我都好似我最少六次啦，我應該最少爆咗。我少啲三次啫，好似我都係我冇咁多兩次算啦，我冇多時間。咁啊，你話呢個遊戲裏面啦，其實佢首先啦佢就係所謂嘅玩家代入啦，因為你可以自己改名啦，你可以自己控制呢個素質啦，學啲所謂咩嘅武功啦，你想係，同埋就係、是裏面就係講話你可以揀正派路線、邪派路線。哇！呢、這個我覺得好出色喎。呢、這個係喺裏面你話係一個比較係即係突出嘅設定嚟嘅。同埋一周冇讀正派，都冇邪派。同埋其他嘅 RPG 好少可以俾你咁唔同嘅道路嘛。通常譬如話，即使佢俾兩條路線你，你都可能喺某一個地方會係共同線噶嘛。而不得不提裏面就係、是、佢裏面一開頭主角咧就已經識一種武功啦。呢種武功就係野球拳。算啦，嗰只嘢好劲啊！呢套剧而咧就系咧，成个游戏里边咧，所有武功基本上都有武功秘笈嘅，系唯独野球拳系冇武功秘笈嘅。而野球拳提升嘅方法就系要不断出野球拳，不断用野球拳。我未试过咁玩啦，而嗱好多人似你喎、啊，好无聊啊，大佬。而好多人练野球拳就都唔会练上瘾，因为野球拳系真系太渣。游戏里边堪称最废嘅武功。如果游戏里面最差嘅剑法系青城剑法咧，喺游戏里面最差嘅拳法就系野球拳。但系点解仲有人练呢？因为野球拳只因为所有武功都系分十个等级嘅。野球拳当由九升到十之后，就会有一个爆发性嘅突破。唔系，升到九嘅时候都系劲废。系冇错，但系升到十嗰时，佢就会晋升成为呢个游戏里面最强嘅拳法。我翻去只碟唔知去边度死啦。所以单体伤害攻击力最高嘅就系左右互搏野球拳。冇错，我翻去要再玩多次而喺遊戲裏面，如果左右互搏再加上野球拳，係冇一個武林高手能夠頂得住一下，佢就會死了。冇錯，左右互搏野球拳係乜人都要死嘅。就有啲招嘅。但首先你要練到上去先得啦。同埋好簡單嘅，同埋你練其他武功會係超級慘。因為野球拳嘅練法啦，就係喺每一級嘅層級裏面用野球拳一百次。咁你就可以提升一個級數，好似會遞升嘅。唔會，唔會啊，唔會遞升嘅。經過長期實驗係唔會遞升嘅。揾咩實驗啊？野球拳專家。而野球拳最容易練嘅方法就係、是、都係清城大法，就係揾清城一開頭就係喺清城派裏面揾林平之，然後跟住係咁揾野球拳，係咁打佢，係咁衝佢。所以佢俾人驗咗係合理，我而家諗翻之後覺得。你咪就係打緊地方嘅啫。因為最近啊嘛，最近亦都係最易打嘅一個角色，同埋佢有重複轉鬥嘛，佢可以重複轉鬥嘛。啊唔係㗎，我試過一次係用林平之由第一場戰鬥將野球拳升到一百嘅，升到十級㗎。十級嘅，咁你打咩人都得㗎咯？打遍天下無敵。咁有咩好玩啊？只 game 大佬。唔係呢個係自由度囉，呢隻係自由度比其他 RPG 更高。因為佢裏面呢，其實你好似話所有嘅刀法啊、拳法啊、劍法啊、掌法啊、指法啊等等嘅武功，其實你可以自由學嘅。當然理論上其實你可以樣樣全能，你所有武功你都學晒。唔得，佢有固定嘅限數嘅，好似係每隻得十招嘅啫。係十招，但係即係話你可以揀晒每套武功嘅，即係刀法最強嘅刀法學、最強嘅劍法學、最強嘅指法甚至有啲嘢嘅。好似我記得係冇得鏟㗎嘛。係冇得鏟嘅。所以學錯咗，即係好多人就係清城劍法點解令人又愛又恨，就係話嘩呢本第一本攞到嘅武功睇，跟住佢仲要係範圍技嚟㗎，好勁啊。但係跟住你到去到後期之後，你覺得嘩清城劍法真係要爆炸。即係你知唔知嗰陣時係幾多人對呢個笑傲江湖裏面嘅呢個清城劍法簡直已經有怨恨啦。因為開頭好多人期望就係、有睇過金庸小說裏面知道就係、其實清城劍法其實進階嚟講就係呢個辟邪劍譜㗎嘛。但係要淹㗎喎大佬。
但問題就係呢，清城劍法係唔會進化成為辟邪劍譜嘅。唔會劍㗎嘛。唔係因為清城劍法還清城劍法，辟邪劍譜還辟邪劍譜。不得不提，其實佢裏面因為佢依、這個遊戲裏面佢將好多嘢共和咗一樣之後呢，佢係做咗個好多良好平衡嘅。就好似頭先講講話，所謂嘅辟邪劍譜呢，你學之前呢，佢會問你一句嘢，你係咪要煙啊？我要你葵花寶殿啦，你係咪要自宮啊？冇錯，你可以練完之後練埋葵花寶殿都可以，咁就只需要自宮一次啦。冇錯啦，嗱係咪好抵咧？而遊戲裏面呢，先後次序呢，若然你自咗宮呢，你係唔能夠練九陽神功嘅。冇錯。咁九陰真經得唔得？九陰真經可以，但九陰真經唔係招嚟嘅，九陰真經係內功嚟嘅。咁佢有啲嘢你就自宮之後就唔可以練嘅。我唔記得自宮之後係咪唔可以，你之前如果練咗九陽神功好似係直情唔可以用嘅。唔可以用，但佢會喺度灰咗。佢會壓住你一格，但係你唔可以用。係啦。佢裏面都做咗所謂嘅正邪結果啦，就係、是、根據你裏面嘅行動啦，同埋你嘅道德值。因為佢有個道德值㗎嘛。係啦。即係譬如話你行使，譬如話你救人，咁呢啲佢會增加你個道德值。但譬如好簡單一個，你未經人哋批准開咗人哋嘅寶箱，就算冇人見到都照扣嘅，有冇搞錯啊？因為好多 RPG 就係咁嘅，入嚟間開人哋收精髓嘅一件冇錯。根據咕嚕咕嚕嘅定律，勇者係盜賊嚟嘅，所以可能俾人陰咗咁解啦就。而依個遊戲裏面啦，最終你話咧，就算你想行正派路線，你想玩得輕鬆啦，要玩嘅玩法就係所謂嘅發財立品，喺你未發財之前做盡惡事，然後跟住咧就將你嘅道德就升滿翻，你依然係一個大俠。因為當時第一次玩就係有開箱咧，做咗好多壞事咧，發覺咦賴嘢嘅喎，跟住係咁做好事好事補翻條數。因為其實佢咩嘅，佢依度其實佢都有個設定就係話咧。當你如果道德值低下嘅話咧，引發嘅劇情或者人哋對你嘅對白，或者有一啲同伴嘅加入咧，係一啲正派人士係唔願意加入你嘅，因為你係邪派，甚至會見你打見你一鑊打你一鑊。會你同佢講嘢可能會打你啦，就你主要追住你嚟打嘅。咁當然你話邪，你如果你係正派嘅，一啲邪派人士就唔會肯加入你，就覺得你可能話你冇乜意思啊，或者係你都唔夠奸啊，諸如此類嘅理由去拒絕你嘅。呢樣嘢係做得幾得意，我覺得。視乎你嗰個正反雙方去即係引發嘅唔同嘅情況，我覺得係幾得意。即係點樣個自由度？一個人啦，對個自由度，佢真係做咗出嚟啊嘛。冇錯，佢自由度咧。咁當然你話喺裏面嘅，即係佢會糅合曬呢個金融嘅故事裏面嘅各種故事。咁就唔使你個時空融合埋一齊。咁其實佢好得意就係話，譬如話你，因為佢最終目的就係其實係集齊嗰十四本書啊嘛。係啦，佢有啲書咧，你要解一啲謎嘅。咁但係嗰啲謎嗰啲道具咧，會喺其他嘅故事入面，就變咗你可能要做咗嗰邊先，跟住先去解。唔係，而佢聰明就係咧，因為其實呢個亦都可以話金融小說裏面佢有啲嘢係共通咧。其實裏面好似話有啲設定，就好似話。喺某個地方度有一個迷宮，佢有一嚿石要斬爛佢嘅。咁其實嗰個就係、是、碧血劍裏面嘅格西石。咁、而嗰度咧，佢又其實金融都我唔知係用原鐵製嘅嘢，但係如果你有睇其實十四部作品，你就知道依、這個故事裏面有乜嘢係原鐵製嘅武器。原鐵劍法首先就有原鐵劍同埋倚天劍仲有屠龍刀，呢三把武器就係唯獨可以去斬爛呢個格西石嘅武器之嘅其中一把三把，因為真係要熟金融你先知佢啲謎題講乜嘅。原鐵劍唔係古仔唔係講話佢用咗之後係冇錯，但係因為呢個係一個共用嘅故事，所以三把劍係會同時喺同一個時空度出現嘅。所以頭先咪話唔使你個時空問題啦，就係、是、你冇呢樣嘢。所以佢有即係而佢呢樣就做咗個彈性，就是、因為始終三把劍攞翻嚟嘅方法都唔同。而有即係、有啲劍係你可能攞咗 A 劍，你未必會攞到 B 劍嘅。咁所以其實佢呢個佢都足供咗一個選擇俾你去做呢樣嘢，咁其實喺呢方面其實完全係成功嘅。唔係佢可以即係解一個謎題，佢有好多方法可以解咯，視乎你用邊個咯。呢樣嘢我覺得當然你唔熟金融小説，你唔知我乜撚咩原鐵武器啊，睇攻略可能先知係咯。你行下就會知啦。我知佢收。咁啊，當然個故事其實佢呢度就講，其實你即係你係一個以玩家嘅身份吸入咗呢個金融世界故事，你嘅目標就係收集翻14本天書，即係金融嘅14部作品，你就可以翻翻去呢個原來嘅世界啦。咁啊，呢個就係佢嗰個即係唯一嘅主線，呢個係。
係啦，但其實中間裏面係好少嘅。咁其實你話最終嘅結局就係話，根據你嘅結局係由正派人士阻止你拎十四本書逃離呢個世界，或者係一個邪派人士，十大惡人或者十大好人。係啦，咁啊，當然好人要阻止你啊。好人就認為就係、是你拎咗十四本書，你唔係因為你嗰十佢哋喺個故事裏面有試呢十四本書係一個寶物嚟嘅。咁佢又覺得你拎走咗呢十四本書呢，佢又覺得你會危害人間嘅，就會係咁，所以聯手就要阻止你。咁當然個故事裏面呢，邪派嘅結局呢，即係對，如果你係一個正派人士嘅結局呢，係容易打啲嘅。邪派人士係你係邪派嘅話呢，打正派人士係難打啲嘅。算唔算係第一部穿越作啊？如果以呢個台灣遊戲嚟講，佢算係第一部穿越作，同埋後面都好似唔多件同類嘅作品。冇錯，後期好後期唔係有隻古龍混合傳，定係嗰隻？唔係古龍係之後嚟㗎啦，古龍係後期，古龍係另一間公司出嘅，古龍就係、是。咁、跟住其實你話講完金融琴混合傳呢隻咁勁，金融琴混合傳，唉，唔好笑嘅。呢隻咁經典嘅遊戲之後啦，咁、其實中間裏面你話都出咗一啲比較出名，咁嗰啲其實都幾難略述嘅。咁其實你話嗰陣時嘅係出咗一隻風雲啦，冇玩過，我都冇，即係見香港唔理。係咪同戲同期噶？定係遲少少啊？我唔記得咗係咪同戲同期啦。但係咧呢套作品堪稱係真係超撲街嘅作品嚟，即係嗱，唔好介意我，唔好介意我得，但係真係呢隻遊戲嘅難度係非常之高嘅。唔係遊戲問題啊，話咩先？係遊戲問題啫，係嘛？我覺得個設計上佢真係做得太難啦，某啲嘢其實佢就真係就唔係個故事有問題係嘛？佢係bug都多嘅，其實bug都多嘅，即係純粹係遊戲問題啦。係啦，咁啊，另外就係呢個大宇同期啦，出咗另一隻比較輕鬆向嘅阿貓阿狗，咩嚟㗎？我未聽過。RPG 嚟㗎，聽過。RPG 嚟嘅，係啦。咁啊，聽過。你當係從啲寵物一齊去戰鬥嘅作品啦，你當係。寵物小精靈啊嘛。又唔係嘅。靠對面只狗。咁另外一隻你話嗱，上個大單。頭先我哋講緊嘅都係一啲比較 2D 向嘅作品啦。咁當其時咧就有一間公司。都是自管的，咁就出了一隻全 3D 的遊戲《破碎虛空》。哇，呢好中意嘅名字，好耐喎。唔係嘅，好過亂嚟飛翼啊。繼續，破碎虛空。我因為我冇睇過原作，依本係佢根據某一個作者某一個武俠小說作者嘅原作去寫去改編做出嚟嘅遊戲嚟嘅。咁呢隻其實我就。我有隻碟，但係最終我係冇玩到嘅。你直情開都冇開過。我裝咗之後撳咗一下之後，我就鏟咗 game 啦。哇，咁大喎！係隻 game 問題啊，咩先？純粹係你冇時間啫嘛。唔係因為啲 3D 好核突啊。唔好咁啦，你未玩隻 game， 第一隻你未玩先撳啊，大佬真係。即係你唔係你要明白就係嗱，嗰陣時期，好多人就玩開咗啲，即係啲動作已經有翻咁上下嘅水平。你突然間對啲好生硬動作嘅 3D， 而且喺依個叫做台灣遊戲裏面，其實 3D 唔係佢哋嘅強項之下嘅。佢出呢隻即係唔係話唔予以鼓勵，但係予以鼓勵同埋玩唔玩得落係兩回事嚟嘅。即係純粹係實驗，但你未玩過或者一個 OP 又純粹係實驗性質嚟嘅啫，即係呢隻嘢。可以咁講。咁啊，當然其實你話嘅，好似頭先其實講咗，好似講咗好似大部分都係話中式嘅武俠啊嗰類型嘅故事。我覺得佢比《仙劍》影響得犀利嘅。仙劍啊，可以咁講。咁跟住其實咧，我哋都要提翻台灣嘅一間，雖然佢係日資公司嚟嘅，但係都要提翻 TGL 呢間公司。咁呢間公司其實就推出咗比較出名嘅系列就係守護者系列，守護者之劍系列，係啦。咁呢套就係比較傳統向嘅，即係 graphic 上啦，比較係日式嘅。咁呢套嘅其實你話個遊戲個故事設定啊，或者咩，其實你如果玩開日式嘅人，我覺得好多人都會受落嘅，其實都會係，因為而且最緊要就係當其時，我相信就係話可能好多日本嘅作品啦，其實有啲人都係睇唔明個故事。咁其實有一啲日式嘅設定中文化，再加埋一個唔係中文化啦，你可以話一個中文嘅故事，你可以睇得明。咁其實好多人對佢嚟講係一個賣點嚟嘅，最少就會走去嘗試下啦。可以咁講，而守護者之劍我冇記錯都出咗三代嘅，我記得係。最終佢仲有一代外傳嘅，我記得係。咁三隻 game， 好似我全部都有買齊，我都有。
我都有玩齊曬咁多代嘅、嗯，有一代仲好似送開信刀嘅添，仲開信刀做咩？俾你自殺？即係當年嗰啲港漫喺送刀劍嗰啲啊，唔知啊，即係咁嗱，其實你話去到呢度咧，其實我勾開咗一個系列冇講嘅，依、這個刀喺用日係用得好重嘅、嗯、風式系列，不過風式系列我諗住依個獨立，因為風式系列都比較長，其實所以我會獨立拎開佢嚟講嘅。OK， 又開坑啦，唔係蛋下一集啫，最多係。咁啊，跟住你話好似守護者之劍嘅，佢仲有就係聖女之歌嘅系列啦，一個算係守護者之劍外傳嘅系列嚟嘅。不過呢就出咗兩集就。聖女之歌，我記得當初唔係有啲消息講話佢本來係剁開好多集，但係唔知係經費啊、時間定乜嘢而變咗得翻兩集。應該係經費問題，因為其實你話 TGL 嗰間公司，其實你話除咗係出佢台灣本土即係佢哋自家製嘅作品之外啦。佢都係當年其中一個將日系遊戲翻譯嘅其中一間公司嚟嘅，咁佢裏面嘅作品就我記得就有戰國美少女系列啦，跟住好似係我記得仲有一兩個系列嘅，呢、這個可能我稍後我喺blog 度補充翻啦。咁跟住我哋要講一隻重點啦，即係頭先嘅大家都話仙劍係咪佔咗好多篇幅？咁軒然劍冇理由唔佔咁多篇幅噶嘛？啊，咁點解你要擺到咁後先講呢？因為其實你話真正我覺得發熱發亮嘅軒然劍系列真係確立咗佢嗰個特色，係由第三集開始，因為呢個可能係結合埋畫風嗰方面，因為軒然劍三其實就係結合呢個水墨畫嘅畫風。同埋佢過往一二代累積落嚟嘅系統經驗而創造出嚟嘅，可以話我記得係四 CD 嘅呢隻嘢，四 CD 定三隻 CD 嘅作品嚟嘅。咁啊，當其時個可以話真係嗰個迴響係幾大嘅。好多碟喎，我記得我以前玩過最多都係三隻碟嘅啫，即係 CD 碟。我記得當初經過 Game 鋪，我望過佢好多次嘅，但係到頭嚟我係買咗呢隻嘅。哦。剩低頭先嗰個講就係新哲立新機話嗰個呢隻嘅。咁當然其實佢都好似頭先我哋上次所講嘅、就係呢個軒然劍系列，佢就承繼翻軒然劍嘅故事啦，同埋承繼翻就係話佢會糅合歷史嘅故事。咁其實軒然劍三就係一個唐代嘅故事嚟嘅、而佢唔係喺唐代出現到嘅。佢個故事點解啲人會覺得咁宏大，就是、因為佢唔係單單係一個中國發生嘅故事，佢係由呢個歐洲波斯、印度再翻返去中國，一個橫跨整個大陸嘅故事嚟。唔係啊，唐三都差唔多行完啦，行運歐亞大陸啊嘛，正常啦，好合理。咁個故事裏面其實你見到嘅就係主角作為一個東方人喺西歐開頭嘅故事啦，同埋佢。軒然劍佢第三代佢都做到一個特色嘅，就係佢都好着重就係將一啲嗰個地區嘅比較獨特嘅文化建築，佢都有展示出嚟。咁、當然其實你話一啲 RPG 元素裏面啊、隱藏嘢啊嘅嘢，佢都有好多。同埋佢今轉其實你話更加着重嘅強化就係神器系統，有好多好古靈精怪嘅神器道具可以用。即係 Pluma 啊嘛。咩三神器嗰啲咯？唔係嗰啲，唔係嗰啲日系嚟嘅。我又唔記得咗點解佢男主角係東方人，但係係歐洲啊？嗱，呢個就會係個故事其實就會係由之後嘅天之痕去補完翻點解男主角阿賽特會係喺呢個西歐出現嘅。咁其實可能可以兩隻一齊講，我諗。打完外傳，我反而都冇印象。唔係，外傳係前面㗎嘛。因為外傳嘅故事咧，其實就講外傳嘅其中一個主要嘅敵役角色，宇文拓也，其實就係第三類主角就係佢。宇文拓好似冇廿字，我記得。宇文拓記得咗咯。係啊，我記得係三個字㗎。咁佢就係由呢、這個中國人變咗日本。賽特就係佢嘅轉身嚟嘅，其實係。因為其實你第三代裏面，其實如果你玩這個另一個女角叫什麼雪兒，之後另外一個叫做你說外傳？外傳小雪和月兒，如果你玩月兒的結局的話呢，他會說就是，同埋你會見到的就是三代為什麼男主角會有賽特，為什麼會有連妖戶呢？其實個事源他就是說，就是說他們兩個两个男主角交换定情信物，定咩情信物？交换信物，佢就 Brokeback Mountain。佢就将首先就系
宇文拓就將軒元劍交咗俾阿第外傳嗰個男主角，嗯、而佢外傳男主角就將煉妖鍋送咗俾佢。兩個交換咯，真係的確係交換。交換咗，所以點解煉妖壺會去咗西方？佢就係呢個第三類，即係當然你話喺個故事裏面一開頭大家玩第三集，大家都唔知點解就話哦，點解阿男主角蔡特佢會有呢個煉妖壺喺佢身上？咁呢個係佢裏面嘅你話第三類都係好似之前咁講啦，外傳係一啲補完性質嘅故事，佢都又會補完翻就係正傳裏面嘅一啲不足。咁當然你話第三代裏面其實係可以改名嘅，你可以唔叫蔡特嘅。嗯。而我記得第三代呢好似係改工作人員名呢係有特別加成嘅，同埋一啲奇怪嘅名呢係會你嘅能力係會有所變化嘅。奇怪。外傳都好似可以改名，但係你話有冇特別加成就冇。我記得就冇啦，好似淨係第三集先有啫。咁當然第三集啊，女主角啊，妮可都係同外傳個故事有關係嘅。嗯。外傳嘅故事就係阿宇文拓嘅暗戀宇文拓嗰個郡主嘅入面嗰個惡魔，係啦，最終就係靠呢個女娲石嘅保護之下，就變成一隻天真無邪嘅惡魔。咁就有乜分別咧？其實我覺得好糟。因為當年你話如果外傳嘅故事就係因為最終就係嗰隻嘢都係受呢個惡魔嘅控制，最終都阿宇文拓都要親手將佢解決。嗯，係啦，個故事就係咁樣，而跟住就佢就借外傳裏面十神器之一嘅女娲石就去。好似唔係女娲石喎、哦，女娲石係阿小雪啊嘛。而係宇文拓佢自身係十神器嗰個叫伏羲壺、伏羲琴、伏羲琴定伏羲壺？琴啊，琴。嗯，咁好似係咪就將佢封印咗落去啊？唔係，佢都會再次輪迴轉世，但係佢就唔會受某一啲嘅影響，而最終就係喺第三集裏面就係佢哋兩個嘅轉身，蔡特同埋妮可嘅相遇。哦，嗯。係啦，咁呢個就係、是你話兩者之間嘅故事嗰個嘅連貫啦。咁、當然你話，唔係先 ，Wiki 話宇文拓應該係昆龍嘅喎。我記錯咗啊！伏羲琴係另一樣嘢，即係總之十神佢哋依靠十神。記得啦，因為我記得伏羲琴的確係用嚟淨化佢嘅靈魂嘅，但係佢本體乜嘢我就唔記得咗。本體眼鏡。因為佢十樣嘢咧，十樣都冇重複㗎，嗰、那個設定。喂，其實昆龍鏡啦，我唔好記得咯，都係嗰位死話嘅嘢啫。係啦，總之十神器啦，我都唔記得咗個十件啦。其實你可以話我都。我只記得故事嗰本咩遊戲簡介好似有提過嗰十樣嘢咩？嗰十樣嘢佢都作咗首詩俾佢㗎嘛，好有詩意嘅。記得啦。即係咩？但係你唔好問我嗰十首詩係乜嘢。我只記得有鐘、有鼎、有琴、有鏡、有石，跟住同埋軒元劍，仲有煉妖壺，都係十神器之一嚟。啲咩琴棋書畫？唔係嗰啲咩硫酸毒藥攞你命三千嗰啲咩？單車鏈啫嘛。係咯，三角錯。咁而你話三代嘅故事就其實你可以話係東征嘅故事啦，係主角嘅東征嘅故事啦。咁裏面嘅頭先我哋講話遇到一啲多模工作室又好啊煉妖嘅設定啊都會全部都有留喺度嘅，咁就會見到其實而合成嘅嘢亦都可以話係越嚟越多裏面嘅，同埋佢裏面嘅一啲硬照話全部都係用一啲中國風嘅水墨畫好似畫出嚟嘅。金代煉妖自己有個世界入面嘅湖中世界，湖中世界係啦，咁有湖中仙嘅，其實跟住仲有湖中仙喺裏面嘅，其實係仲有。咁啊，妮可其實都係住喺個湖裏面嘅，其實嚴格嚟講，其實佢係戰鬥嗰陣先會出嚟嘅、嗯，幫你啫嘛。但係佢女主角嚟㗎嘛？佢其實好尷尬。其實點講咧？喺三即嗱，我唔知係咪因為大禹之神，其實喺呢個仙劍之後啦，其實都好連軒元劍咧都染咗啲悲情嘅色彩，就係咧，其實男主角都最後都係咧，硬係咧，即係佢會有啲得著，但係佢會失去咗某啲嘢嘅，但係唔係唔係你感覺啲嘢，即係兩個蛋蛋冇咗一邊嗰啲，通常都係可能係兩個女角都點都會死一個嘅。哦，呢樣嘢唔呢只唔係自身嘢嘅，冇所謂啦，唔係貪玩就冇事啦，絕對平衡感。咁哇！你唔好話第三集男主角佢唔係冇咗貪話咁簡單，佢係成個身體冇咗嘅。佢最終佢嗰個身體係再做出嚟嘅。咁咪即係戰女神咯？
唔知啊，即系侍郎咯。因为第三代佢第三代嗰个故事就系讲，我唔记得咗边度，最终就系讲佢俾人整个身体去毁灭咗，得翻个灵魂，然后跟住靠阿轩辕剑仙去帮佢做翻个新嘅身体，做翻个新嘅身体出嚟。你救战女神威个老婆搞到佢冇咗灵魂，个老婆俾个新条仔用，迟啲讲噶啦呢个。咁、那个你话个故事佢唐即系将都系头先会讲就系轩辕剑好中意就将一啲历史嘅啲大事件去融和冚咗落去啦，冚咗入去里边啦。咁最终其实你有第三代对付嘅敌人就喺唐喺中国里边大战撒旦。我以为十八大啲撒旦系啦，但撒旦其实应该外国嘢喎，唔系中国嘢。佢即系佢用嗰个设定就系中西混合啦，就系呢样嘢啦。咁当然你话轩辕剑三嘅系其中一只有我觉得好似都系唯一一只，佢系有资料片嘅游戏，轩辕剑里边嘅。即系轩辕剑三，你再可以买到个资料片。唔系个资料片送嘅，个资料片系佢由唔同嘅地唔同途径去发布出去嘅。而发布就调修正翻某一啲嘅 bug 啦，同埋加咗几咁啊，唔系资料片啦，咁根本就揾嗰初发行嗰啲系冇咯，咪根本系唔系，所以佢有得 download 嘅，佢嗰个 patch 有得 download 嘅，嗰个 patch 我唔系资，绝对唔系资料片咯，根本系未完成作品之后补完，而同兰斯八一样嘅，佢里边就加入咗另一个嘅非主线故事嘅boss 牛魔王，蚩尤系嘛？牛魔王，西游记嘅牛魔王啊，唔系牛魔王蚩尤两嘢嘅，咁啊，好似两样都有，好似两样都有。黐线啦，即系黐线。但系咧，唔系，当然佢加入咗一个，我唔记得嗰个叫，应该系蚩尤嚟嘅，打最终塔嗰度上面，有一个就系、是、被称为就系话，跟住啲人又话，其实都唔知系咪，如果喺里边撒旦嘅实力，如果用级数嚟讲，佢系佢系代表十嘅话咧，咁蚩尤嘅实力就系一百。知事喎，好似《山海經》話蚩尤有九兄弟噶嘛，咁成十係好正常啊。即係話撒旦係好渣嘅嘢。撒旦喺即係因為喺遊戲故事裏面，其實今代嘅偏向嘅難度係低啲嘅，其實係冇咁難打嘅。哦，實正係咁樣難嘅波。但係而佢難度嘅程度就係咧，應該大家都一致公認嘅，如果冇多無工作室嘅神力係搞佢唔掂嘅。多無工作室係好重要是，因為我記得好似唔知有個任務係咩，有個人係好鍾意女色㗎嘛，要你捉八隻，唔係你要將所有嘅仙女嘅妖怪捉俾佢，佢就會俾一件多無工作室嘅神器嚟，好變態，唔係捉靚女俾佢得啦，而但你話其實你話喺三呢一代裏面啦，你話預期我鍾意三，應該話我更加鍾意天之行外传啦，真系外传个故事，其实即系佢外传个故事就推翻去前，因为外传其实系呢个三代嘅前传故事嚟嘅，咁啊去翻隋朝嗰度，咁啊由翻隋朝嗰度就讲起翻就系、是、究竟点解炼妖壶会去咗西方啊？呢、這个十神器嘅其中啲去向嗰啲嘢，其实佢由去外传呢度交代嘅，其实都系，咁其实你话。外传个故事就都系悲剧啦，你可以话都系悲情啦，你有两件写一件噶嘛？系啊，两件写一个，应该系两个女主角，你只能够一个，佢嗰个选择仲系俾你选择嘅，因为佢去到最后就系、是你要雪儿消耗晒所有神力去救小雪去唔知救另一个叫咩啊？托儿啊，托儿托。拓跋玉儿，月儿定月儿，玉儿系佢家姐。啊，月儿系，拓跋月儿，即系你要究竟你救边个？你要系做四咯，跟住之后拣唔系，佢系有个ending， 佢会讲到系你两个都救得晒嘅，但系最终小说系都系要死嘅，都系要变翻做女娲石嘅。你系咪讲紧正中结局 true end 啊？好像因為是救完玉兒佢變咗石之後，好似話六十年先變翻人啊嘛，嗰陣時佢哋兩夫婦已經死咗啦，係啦，冇錯啦。咁仲有一個結局就係佢同阿小雪一齊，係咁啊最喺個山度都係遇到個細路女咯，佢問佢叫咩名字，好似就叫玉兒咯，投胎轉世啦，你話死啦！我唔講啦，我知道你諗咗啲乜嘢噶啦，算吧，唔好破壞呢啲咁美好嘅故事。我唔講，啲字縮咗唔講啦，得啦。系啦，咁啊，你话作品里边，其实你话我自己觉得轩辕剑嘅顶峰就系三代同埋天之痕，呢两代我相信即系之后点讲？少人提咯，之后嗰啲集数。我觉得佢失咗方向，因为其实你话
點解講台灣 RPG 呢個，其實好多時就係台灣 RPG 其實去到呢段時期之後呢，我覺得係最多好作品嘅時候，而過咗呢個時候呢，因為可能3D 技術嘅導入呢，佢哋比較夾硬就係呢將自己嘅強項掹走咗，就夾硬就去用啲 3D 嘅技術，因為其實 3D 大家可能都知道，其實 3D 嘅技術嘅成本可能平啲嘅，即係你做一啲動作畫畫嗰邊係唔需要太大量嘅資源，而所以就係佢哋做導入咗方面。但正正就係一樣嘢，我哋點解玩台灣 RPG 就係因為中想要佢個中國嘅風格，即係唔係想玩歐美，唔係想玩 3D， 因為其實當其時 3D 亦都未成熟，你都見到就係個個啲手都係正方形咁樣嘅，即係你睇落去你都會哇嗰、那個飄逸嗰個感覺，啲合字嘅感覺完全冇曬，你淨係見到一個四四方方火柴人喺度，即係好似初代三國無雙咁咯，仲未有個真字嗰啲，即係起角噶嘛個孝敦會，未成熟咯，應該話 3D 嗰啲技術係啦。咁啊呢一節去到呢度啊，咁我哋下一節繼續。